Hello，大家午安啊！大家食咗飯未呢？係啦，食咗飯呢，但係一陣間呢，我哋就有好多活動㗎喎。咁所以呢，大家呢，如果有需要嘅話呢，洗手間出邊啦，咁啊咖啡呢，就記得都可以隔離買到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就正式開始我哋下晝呢一個 section。咁啊，先做我少少做一個自我介紹啦。咁啊，雖然我哋啲名其實一陣間 speakers 都大家喺個屏幕都見到啦，咁我其實就係呢一場嘅 moderator 啦，咁我就叫蕭永威，咁啊嚟自呢個 The Social Investment Consultancy 嘅，咁啊今日都好多謝大家下晝出席我哋呢一個嘅 section 啦，咁我呢個 section 呢個名呢，大家都應該入嚟嘅時候都知㗎啦，我哋就係叫做不止社會責任啊，重塑呢個共享價值嘅，咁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嘅 CSV 啦，咁但係我想問下喺我開場之前啦，大家有幾多朋友係知道 CSV 係咩嚟㗎？我見前面就多啲舉手 speaker 就一定知嘅，係啦，我唔理佢哋嘅，係啦，係啦。我想問後面嘅朋友，我見到啲同學仔喺度啦，有冇聽過 CSV 啊？都冇嘅，唔緊要嘅。咁為咗方便大家一陣間咧容易啲去明白我哋一班講者嘅分享嘅時候咧，我俾少少背景資料大家先，好唔好？咁啊，我哋講 CSV 嘅時候咧，其實係講緊可能講舊少少先。大家有冇聽過 CSR 企業社會責任？同學仔有冇啊？有點頭嘅，咁都好，唔緊要，我都會幫大家溫下書先嘅。咁究竟咩叫 CSR 呢？我哋去下一張，係，sorry， 翻轉頭。好，嗱呢個呢就係我哋以前我哋講 CSR 嘅一個概念。咁啊，通常大家都會知道啦，大家好多企業嘅時候，佢會做咩啊？就係可能會去捐一啲錢啦，可能會去環保嘅，以前就會講去做咩啊？植下樹啊咁樣。咁啊，甚至乎有陣時，而家都會聽到好多嘅企業就會話啊，又做幾多嘅義工啊咁樣。咁其實呢個咧都係講以前我哋會用一個 CSR 嘅概念咧去形容嘅。咁啊就係究竟佢點樣去回饋翻個社會咧？即係。咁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舊有嘅概念嚟嘅。咁好多時候都係我哋會講緊係用一啲我哋有一個字叫 externalities， 即係外在性嘅。呢啲嘢咧，其實係全部都係要成本咧去做嘅，就唔係本身你個業務上面咧係有嘅。咁但係去到而家今時今日咧，我哋講 CSR 咧係有少少已經過期、已經過時啦。咁我哋去睇下一章啦。好，去到2011年嘅時候咧，喺哈佛一個 business review 嘅時候咧，其實人提出過一個概念就係話，哦，原來而家咧我哋講企業嘅嗰個目的咧，就唔係淨係講緊要做一啲生意咁簡單，我哋係要製造一啲共同嘅價值，唔係淨係自己個利益，而係成個社會嘅利益嘅。咁所以咧，其實已經我哋再講呢個時候咧，就唔會話淨係講一個責任咁簡單啦。因為我哋以前個 R 係講責任，但我哋依家講價值。個價值係講緊你創造嘅價值，唔單止係一個金錢上面價值，亦都係一個社會嘅價值。聽落去好似有啲困難，我哋睇睇個表。呢個表咧就好快俾大家去一個比較。咁我哋頭先講緊一個責任啊嘛，咁成日講責任即係咩啊？公民責任啊，企業責任。咁其實呢個就係左邊我哋成日講嘅 CSR。咁呢個咧，其實亦都有陣時可能會牽涉到頭先我講緊捐錢啊呢啲咧，其實都係啲慈善嘅一啲概念嚟嘅。咁但係當我哋講 CSV 嘅時候咧，呢樣嘢就已經唔再淨係講緊一個責任咁簡單，而係講緊係可以透過做緊一啲社會好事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做到盈利嘅。無論係公司自己又好啦，定係還是社會一個公眾嘅利益都係嘅。中間一定好多時候咧都會有一啲嘅創新嘅概念喺入邊啦。咁另外睇埋第二個啦，第二個咧就係話我哋傳統 CSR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講係講做好事。做好事嘅時候咧，通常咧都唔一定係同你個生意咧係有直接嘅關係嘅。譬如頭先我咁講，好多機構以前就係去植樹咁樣，咁其實可能係一間咩公司咧，可能係一間餐廳咁去植樹，可能冇乜關係嘅喎。咁但係而家我哋講緊 CSV 嘅時候咧，我哋係講緊就話佢成個業務做緊嘅時候咧，係同時間可以做埋一啲社會嘅價值出嚟嘅，係唔需要特登去做一啲額外嘅嘢嘅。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好明顯嘅分別啦。第三個就更加簡單啦，大家用呢個去比較下就知道究竟自己做緊 CSR 定 CSV 噶啦。通常講 CSR 嘅時候呢，我哋都會當佢呢係一個成本嚟嘅。例如啲咩？頭先我哋講緊可能大家會每一年有個預算啦，有個 budget 俾佢啦，可能係要同事嘅時間啦，我哋要去派佢出去做義工啦。其實好多時候喺公司嘅角度睇呢，呢啲都係我會視之為成本嘅。但係如果係一個 CSV 嘅情況之下呢，其實呢啲呢，唔需要話要一個額外嘅成本喺佢計出嚟㗎，因為應該咧佢已經融入咗喺大家日常嘅有個商業模式入邊，喺你做緊唔同嘅服務產品嘅時候咧，係已經做緊呢件事嘅。而第四個啦，
第四個就係話其實究竟呢啲嘅影響其實通常可以去到幾大呢？CSR 好多時候都只係講緊就係你俾幾多錢，俾幾多成本投入落去嘅話，咁咪限制咗咁多咯。但係如果係 CSV 嘅時候呢，因為你本身喺個過程入邊，你已經有融入咗呢個社會價值喺入邊啦，所以其實理論上呢，如果你做得越大嘅時候呢，你帶嚟嘅社會嗰個價值呢就會更加大嘅。呢四個呢就係比較大啲，可以大家容易啲去明白或者分辨到究竟咩叫做 CSR， 咩叫 CSV。咁試下用翻中文去講啦。嗱，中文大家成日都講左邊嗰個嘅取之社會，用之社會啊，呢個應該大家都成日聽到㗎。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偏向於 CSR 嘅概念嚟嘅，就係話點解呢？我就係因為我喺個社會入邊，我係獲得一啲嘅盈利益，咁我就咁作為一個企業即係社會公民，咁我咪要回饋翻個社會咯。咁呢個係啲 CSR 嘅概念嚟嘅。但係 CSV 咧調翻轉頭啦，我哋係講緊一個寓利於義，義利共生嘅。重點咧係要共生存在嘅，即係唔係淨係講緊我要賺咗啲乜嘢，我回饋翻個社會，而係喺個過程入邊，其實我係已經係同嗰個社會嘅價值喺一齊咧係存在嘅。好啦，去到呢度大家明唔明咧？會唔會容易啲清晰啲啊？比較嗰度同學仔得唔得啊？後邊可能呢啲比較大家少聽啲係咪啊？講多少少呢度，咁其實我借咗另外一個機構嘅一張圖啦。咁呢張圖其實都好清晰俾大家去睇下。其實我哋平時成日見到一啲嘅字係啲咩字？我哋其實講 CSV 嘅時候咧，都會講係有3個最重要嘅需要嘅。第一個就梗係社會嘅需要啦。另外一個就係一間企業嚟㗎嘛，咁間企業就梗係要有一個盈利嘅機會啦。咁第三個就係話其實間公司本身入邊其實有冇一啲嘅價值或者一啲嘅專才係可以係出現咧，一個 assets 嚟嘅資產咧。咁其實呢3樣嘢你拍埋你就見得到啦。其實大家講緊成日要講以前 CSR 係咩咧？就係你見得到就係右上角紅色嗰格，就係點啊？我喺間公司入邊，我頭先講緊就我有啲生意，我要揾到錢咁啊，跟住社會嘅需要，我可能就捐錢啦，可能植樹派飯呢啲成日都會聽到啦。咁亦都今日講社企高峰會啊嘛，係咪？咁我哋其實睇左邊。咁左邊其實就係話其實社會上面咧係有啲嘅需要，同一時間原來其實都係會有一個嘅商業嘅機會喺入邊喎。咁呢個同時存在咧，就係會一個社企啦。咁第三個就同你見到同社會需要係完全冇關係嘅。咁嗰個就點咧？就平時大家都知嘅盈利嘅一個商業嘅機構嘅一般嘅做法啦。咁但係如果將3樣嘢加埋晒一齊嘅時候，我有公司本身係有自己嘅專長，有一個好好嘅服務或者一個產品。同時間原來外邊亦都有一個好好嘅市場商業嘅機會，亦都可以回應到一啲社會嘅需要，係同時間去產生嘅話咧，呢個就係我哋講中間嗰格啦 ，CSV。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會想同大家去講嘅一個議題。不過今日講一開始嘅時候咧，呢啲理論嚟嘅，係啦，大家理論係好易明嘅。咁但係做落嘅時候點樣呢？咁我哋今日咧，陣間有幾位嘉賓咧，就會同大家咧去分享，佢哋真係落地嘅時候，去到前線真係要將呢啲嘢帶到去睇我哋日常嘅嗰個業務嘅時候，究竟要做啲乜嘢呢？我哋陣間有4位嘅嘉賓咧會分享嘅。咁我先不如請第一位嘅嘉賓上嚟先啦。喺佢轉緊嗰個 slide 嘅時候咧，我都有啦，係啦，咁我哋就請到呢個SVHK 咁Social Venture 香港中文真係好少講，因為香港社會投創基金嘅 Florence， 咁佢一陣間會上嚟咧，就係講 SVHK 咧，其實佢哋做喺CSV 上面咧係做緊乜嘢嘅，不如俾啲掌聲 Florence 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Florence， 係嚟自 SVHK 香港社會創投基金嘅。咁今日其實都帶咗2頂帽嚟見大家啦。咁當然其中一個就係 SVHK 嘅同事啦，亦都帶咗我另外一頂帽，就係 SVHK 旗下我哋有一間 consultancy 專係做 corporate impact 嘅 Cosmos 嘅聯合創辦人嘅身份同大家見面嘅。咁今日好開心有呢個機會同大家喺 CSV 嘅層面上面分享啦。理論頭先 Karis 都分享咗啦。咁公司 specific 嘅實際嘅一啲案例咧，咁呢陣間有3位講者都會幫我哋好詳細地分享啦。咁所以今日反而我想試下轉個角度，我用2條問題啦，或者我想嘗試回答2條問題嘅。第一條問題咧就係究竟講 creating shared value 有啲咩原因大家會想行埋一齊去做呢件事咧？咁呢個第一條問題啦。第二條問題就係其實要做得成
creating shared value 其實需要啲乜嘢嘅朋友，需要啲乜嘢嘅組件呢？咁呢一個都係我哋自己可能過去少少嘅經驗啦。希望今日有一個場口可以同大家分享。可以去下咁我首先快介紹下機構先啦。咁SVHK 其實已經差唔多有20年嘅歷史啦。咁好多朋友認識我哋嘅時候咧，都會認識我哋係一個培育同埋投資社企嘅一個平台啦。咁過去有一連串嘅社企，可能係香港第一代嘅社企啦，例如要有光 Green Monday、Run Our City、合廠呢啲都係我哋自己由好多年前就親手培育出嚟。咁嗰陣時都未有 CSV 呢個概念嘅，但係我諗其實社企本身營運嘅模式都已經包含咗商業嘅元素啦，同埋社會元素兼嚟呢一個嘅重點㗎啦。咁但係過去嗰10年左右啦，其實除咗喺社企嗰方面落好多功夫之外咧，SVHK 亦都特別喺商界嗰度希望可以做多啲功夫。希望正如頭先 Karis 咁樣講，我哋除咗係真係喺商界嗰度做希望提倡佢哋做 CSR 或者做多啲唔同類型嘅善工之外啦，更加應該將佢哋想做嘅善工或者想做嘅社會嘅議題帶入融入佢哋自己嘅商業策略入邊嘅。咁呢一個亦都係我哋過去幾年有一個機會啦，同好多唔同香港嘅 corporate 合作，咁做咗一連串嘅活動啊、campaign 啊、唔同嘅議題啊，甚至係一啲 consultancy 嘅 study 咧，都希望可以將商業、社會同埋真係講緊社區兩件事聯合起嚟嘅。咁而今日個主題creating shared value 啦，亦都係講緊創造共享價值。頭先 Karis 都講過價值係好緊要嘅，但係今日我反而想借一個機會同大家講共享呢一件事，係啦。點解我哋唔同嘅朋友會一齊行埋一齊去製造共享嘅價值咧？咁共享呢樣嘢其實等於啲乜嘢咧？咁我反而喺過去嘅幾年啦，我入咗 SVHK 8年啦。咁喺呢8年入邊，我都觀察到可能有3樣嘢係會令到大家走埋一齊嘅。咁第一個我覺得最簡單易明嘅，頭先 Karis 都有提及過，就係一個共贏嘅一個 shared win 嘅一個場景啦。點樣可以雙社都兼利到，兩邊都攞到佢自己要攞嘅嘢？咁呢個係走埋一齊嘅第一個原因。第二個原因就係可能係講緊一個共鳴啊！大家點解會點樣就住共同嘅信念行埋一齊？呢陣間都會同大家分享一個例子。第3樣嘢咧，就係呢幾年我哋自己都做得比較多嘅，就係一個以地區為本嘅一個 impact model 啦。其實大家共享同一個地方，大家共享同一個社區，會唔會都係一個促進大家協作嘅一個原因咧？咁呢陣間都會同大家分享多啲。咁去到第一點啦，我諗都唔需要講太多㗎啦，因為呢個可能係大家如果有聽過 CSV 嘅朋友咧，最熟悉嘅一個範疇，就係點樣係成就商業社會同埋社區一齊做到一個共贏。而好多時候呢一個做法咧，都係希望點樣用一個社區啲嘅方案去解決一啲喺應該咁講係商業上面對到嘅困難，或者甚至一啲機遇嘅。咁場景議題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層面上面呈現到出嚟啦。咁但係我諗又借咗3個少少嘅例子可以同大家分享。可能有3種類型嘅 theme 都相對喺我哋過去經驗入邊比較容易令到商界同埋我諗我哋嘅社區伙伴可以一齊協作到嘅。咁第一個場景亦都係見得最多嘅，就係我哋所謂講緊就業嘅問題啦。好多時候我哋會見到有啲企業係好需要請人嘅，而亦都有一啲朋友、一啲群組，佢相對喺就業上面咧，未必係做咁喺 LinkedIn 度報個 apply now， 或者可能有人去擺個 job ad 出嚟，你擺個 CV 入去咁簡單就可以聯成到。咁所以好多時候真係講緊人才嘅安排咧，就係一個 creating shared value 好容易大家一拍即合嘅位置。咁過去幾年我哋都做過好多唔同類型嘅項目啦，咁其中一個都係我哋3-4年前都同桂麗酒店啦有一個合作，就係佢哋都想就住佢哋新開嘅間餐廳去請一啲朋友嘅，而請呢啲嘅朋友咧，其實可能反而佢哋英文為主嘅客都比較多，咁所以嗰陣時我哋就同佢夾咗，佢哋嘅 shared value 就係要請到人啦，同時間我哋點樣可以聯繫一啲相對比較 marginalized 嘅一啲社區嘅人士，包括一啲嘅
嘅refugees 啦，甚或至一啲嘅少數族裔嘅朋友，其實佢哋得到佢哋嘅 training 啦，或者得到佢哋嘅一啲輔助之後咧，其實可以融入呢間餐廳嘅營運入邊。咁呢一個就係嗰陣時我哋都覺得係一個幾好嘅 creating shared value 嘅例子，既可以令到一邊有一個向上流動嘅機會，亦都令到餐廳可以解決佢人手上面嘅問題。咁呢個係一個小例子啦。另外第二個例子咧，就係除咗人才之外，好多時候咧，企業都想借住一啲嘅共同嘅議題，去將佢自己嘅客戶網絡聯繫起嚟，或者去將佢哋嘅持份者聯繫起嚟。咁我哋都有機會啦，喺5年前就同Hong Kong Management Association 香港管理協會，其實都成立咗一個叫 Business with Purpose 嘅平台。咁如果大家未了解 HKMA 嘅話咧，其實佢就係一個商會嚟嘅，咁都係一個有超過1萬個商界朋友做會員嘅一個聯盟啦。其實佢自己都可能每一日諗緊啲方法，點樣將佢芸芸咁多嘅企業嘅朋友啦、伙伴啦，其實用唔同嘅途徑拉埋一齊，令到大家可以有個凝聚力去做一啲大家共同相信嘅東西。咁適逢5年前，我哋都有機會就同佢啟動咗個叫做使命商業 Business with Purpose 嘅平台。就住呢個平台，HKMA 既可以有個機會去 engage 到佢嘅會員啦，咁我哋亦都可以借住呢個網絡揾到一班有心有力嘅企業。咁我哋喺講企業點樣可以行多一步嘅時候，就唔需要大家淨係望住啲好靚嘅外國嘅例子，我哋都可以其實揾到一啲香港嘅師兄師姐，其實去帶起呢個 movement， 亦都去到而家呢個位，我哋已經有超過54個嘅企業加盟咗啦。咁希望呢個都係一個平台，令到更加多嘅人其實了解到企業如果要行多啲出社區嘅話，其實可以有啲乜嘢嘅元素。咁另外第3咧，其實反而係我覺得最難，亦都係最重要嘅，就係如果真正嘅 CSV 係要成功嘅話，其實我成日都覺得最緊要嘅就係幫到企業揾到佢新嘅生意、新嘅生源。呢一個係最希望可以做到嘅。咁當然亦都係最難㗎啦。咁我哋都喺過去幾年作出咗好多嘗試，例如我哋都會同呢度提及過啦，呢度有間叫和田便當嘅 startup， 其實佢本身咧係做香港嘅熱食販賣機嘅。咁好多時候OL 係啦，或者一啲返 office 嘅朋友啦，佢如果得5分鐘食飯啫喎，我落去買個飯，我可以就喺個vending machine 度撳一個，咁就可以落嚟啦。佢呢個 technology 本身咧就冇分話有冇咩社區嘅用途嘅。咁但係我哋都係幾年前啦，同佢哋夾過一個試行計劃。嗰陣時喺 Covid 嘅期間，就將呢個熱食販賣機擺喺屋邨，擺喺啲 NGO 嘅門口。喺 Covid 嘅時候，有啲老友記可能佢自己唔方便去買飯嘅，佢都可以好簡單地喺呢部熱食販賣機度攞到佢或者買到佢要買嘅飯啦，或者甚至係有啲 NGO 慈善團體想派飯嘅，佢都可以唔使親身上去，佢可以直接喺部機度撳到個飯出嚟。咁呢個喺5年前咧都係一個比較新穎嘅諗法啦，亦都其實幫和田便當呢一間嘅 startup 其實諗到佢自己點樣可以將佢嘅 technology 除咗套用喺 OL、Office 個 setting 之外，都帶入去一啲社區，甚或至喺呢個試點計劃之後，其實佢都將呢件事擺咗一啲地盤入邊嘅。咁其實就好希望啦，令到地盤嘅工友喺唔同嘅時間，就算係啲食店已經閂咗嘅時間，都可以有啲健康熱辣辣嘅食物都可以食到。咁呢一個亦都係我哋覺得做到一個新嘅生源，但係同時亦都 serve 到一啲社區入邊被遺忘嘅朋友嘅需要嘅一個共享價值嘅例子。咁講完可能相對比較容易兼理式嘅即係一個嘅共享價值之外啦，我都想同大家分享第2點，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就住一班有共同理念嘅人，去拉佢哋埋一齊去做一個另類嘅共享價值嘅。一個小小嘅例子想同大家分享啦。喺1年前、年半前咧，其實我哋 SVHK 就有個機會同渣打銀行一齊咧，就成立咗一個叫創旅程女士嘅旅呢個平台。咁呢一個平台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希望咧幫一啲婦女嘅照顧者去重投職場嘅。咁本身呢個議題已經有一個共贏同埋兼利嘅一個元素啦。但係我諗今次對我哋講最大嘅突破，佢 creating shared value 最重要嘅
突破點啦，就係佢唔單止係渣打銀行一個慈善嘅項目，反而今次我哋同渣打銀行嘅對口位咧係佢哋嘅corporate banking 嗰邊嘅同事，亦都今次除咗渣打銀行自己嘅參與之外啦，佢都拉咗6個佢哋嘅corporate banking 嘅客戶一齊加盟，共同投資喺呢個平台上面。你問我其實係咪真係為咗佢哋自己請人而去開呢個平台呢？反而我覺得今次咧係有啲唔同嘅。今次點解我哋可以一次過同7個企業其實有呢個協作呢？好大程度上係因為嗰7間企業都有咗一個共同嘅信念，就係希望可以就住香港婦女特別係照顧者重投職場呢個議題出一分力。當7個人夾嘅時候，每個人夾嘅我諗嘅銀碼啦，或者嘅力量啦，其實相對就可以調低啲，大家門檻低啲，但係大家可以推動嘅力量亦都會大啲。咁喺過去嗰年半左右啦，其實我哋好慶幸啦，有個機會其實喺呢年半嘅時間做咗大約超過560幾個婦女嘅接觸啦。咁中間咧其實都串聯咗100幾個機會嘅。但係點解我會將呢一個擺咗喺一個共同理念，而唔係一個共同嘅叫做 shared win 嗰個範疇咧，就係因為呢100幾個機會入邊咧，其實坦白講，可能得幾個機會係翻去俾我哋支持者佢哋自己嘅網絡入邊嘅。大部分啲機會咧，其實係開翻俾行業入邊講緊嘅行業，唔單止係銀行業喎，亦都係其他各行各業入邊嘅其他嘅公司。所以其實成件事，大家點解想一齊合作咧，都係因為相信呢件事最終嘅目標，相信香港社會係有呢個需要，相信佢自己可以有個力量去行第一步，去做一個牽頭嘅效應。而呢一樣嘢，呢個共同嘅理念，呢種嘅共鳴，就係令到大家可以拉埋一齊嚟合作嘅最大契機，而未必一定係直接佢哋自己生意上面嘅一個想法咯。咁過去我諗都呢度有少少嘅logo 啦，俾大家望一望。其實今次雖然話就話係SVHK 同埋我哋嘅7個嘅支持者一齊合作咯，但係喺過去嗰年半接觸到嘅朋友已經超過50間企業㗎啦，咁所以我諗都希望借住呢個機會，再將呢個平台、將呢個概念去發大嚟做，而未來都希望啦，我哋自己喺做呢個平台嘅時候，唔單止喺人才嗰方面落多啲功夫，幫啲婦女照顧者提升佢哋嘅技能，更加重要嘅就係好希望可以借住企業嘅動員能力，去揾多啲佢哋唔同 sector 入邊嘅朋友，佢哋嘅一啲伙伴，令到更加多嘅企業可以一齊去諗點樣先至可以調整佢哋工作上面嘅安排、工作上面嘅設計，令到成件事更加 task-based， 而令到更加多嘅婦女照顧者，甚至未來其他嘅照顧者都可以有個更加容易重新投入職場嘅機會。咁去到最尾一點啦，就係都想提一提一個共同嘅空間。有好多時候尤其是近呢幾年，我哋都發覺有一個將唔同朋友拉埋一齊嘅好好嘅渠道咧，就係就住佢哋所處嘅空間，大家作出一啲共同嘅貢獻。咁有個例子去帶俾大家啦，就係今年其實年中嘅時候，我哋有機會同信和集團啦，喺北部都會區喺佢哋元朗嘅一個項目度，其實做咗一個試行計劃嘅。咁呢個試行計劃，我哋就叫佢做一個STEAM AI 嘅 Summer啦，一個係創科 AI 夏令營。其實個緣起喺邊度咧？個緣起就係信和其實佢自己有一個商場喺元朗嘅，咁亦都係佢哋自己對於北部都會區，亦都我諗好多香港發展嘅朋友都會對北部都會區有個好濃厚嘅興趣，或者都好想係去做多啲功夫嘅。咁但係呢一件事點樣去接軌翻社區咧？講北部都會區嘅時候，其實係咪一定要即刻去諗 tech， 即刻去諗第時商業上面土地用途上面嘅發展？而我哋可唔可以其實將未來嘅眼光拉翻近少少先睇下而家個社區有啲咩狀況，亦都有啲咩嘅嘢大家可以做到。咁所以今次嘅計劃入邊咧，反而我哋就係借住喺今年暑假啦入邊2個禮拜，我哋喺2個禮拜度咧就係借住地緣呢一個嘅重點啦，我哋就拉咗30幾個唔同嘅 partner 喺信和集團下面個商場入邊，係將科技呢件事融入社區落地嘅。咁咩為之落地同融入社區咧？就係我哋都請咗一班嘅 startup 啦，其實將佢哋嘅科技係帶翻入去呢個元朗嘅商場入邊，
亦都展示俾大家睇。同埋最重要嘅就係我哋都做咗個新嘅教育 program， 我哋叫做 Tomorrowland 未來天地。其實就邀請咗全港大約100個學生、小學生，佢就嚟到呢個商場去探訪社區、認識社區，亦都就住佢哋認識嘅社區翻去我哋嘅場地嗰度啦，其實就去做翻一個 AI 嘅一個video 啦，同埋一個嘅MV 嘅，咁就將佢哋嘅想像都呈現到出嚟，用一啲得意啲嘅模式，令到大家對於未來呢個社區發展嘅想像，套用翻一啲佢哋自己都覺得好玩嘅元素。咁咧呢一度咧，反而對我嚟講，點解大家會行埋一齊嚟合作咧？就係因為大家都對喺每日新聞度見到嘅北部都會區係有興趣，只不過未有一個實際嘅場景，其實可以套用到出嚟。咁而呢個我覺得最有趣嘅地方啦，就係除咗借住呢個位係令到商界同埋社區有一個聯繫，同社區嘅人士有一個關係之外咧，更加重要嘅就係我哋都有個場景係令到政府部門都可以一齊參與。咁今日後面其中一個議題都係跨界創新。咁我成日都覺得 creating shared value 共享價值，除咗商界同埋除咗社區嗰邊參與之外，如果有啲場景係適合嘅，政府部門或者其他持份者都應該一齊參與。而呢一度就住個地緣嘅關係，我哋都可以 line up 到有規劃署嘅朋友一齊嚟去參與呢個活動，亦都將佢哋好實際，亦都好前瞻性地睇到嘅北部都會區機遇咧，可以帶翻俾我哋嘅朋友。咁去到最尾啦，講咗第一個問題啦，第二個問題我用30秒嘅時間去快同大家分享。今日其實第二個問題，我想同大家討論嘅咧，就係究竟點樣可以令到 shared value 呢件事延續到落去，點樣可以成就一個長遠啲嘅合作啦。咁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覺得有一個 catalyst， 即係有一個推動者、促成者角色係好重要嘅。點樣可以令到唔同嘅人揾到佢哋嘅共通點？呢件事係重要嘅，但係我越做嘅時候，越覺得如果我哋要避免曇花一現嘅時候，好多時候都需要多2個角色。咁嗰2個角色係咩咧？呢個我自己覺得係需要一個翻譯員嘅。個翻譯員係乜嘢嘢咧？就係翻譯員就將我哋想做嘅共享價值變成一個公司內部或者社區內部都聽得明、用得到嘅一個新嘅一個方向，令到佢可以融入翻個公司嘅策略入邊。咁呢個係好重要嘅。咁第二樣嘢好重要嘅咧，就係要有一個營運者。個營運者嘅角色就係好多時候 creating shared value， 有時候大家會喺 create 嗰度落好多力量，好想創造一樣新嘅嘢，但係創造嘅嘢要留得低，好多時候都需要默默耕耘，同埋有好多朋友繼續持久以嚟嘅加持，需要一啲心耕細作。咁我都會好encourage 大家啦，即係如果想試行一啲 CSV 嘅方案，特別如果係一啲企業嘅朋友，除咗揾緊橋，除咗揾緊一啲大家好想去試行嘅計劃之外，都諗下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佢繼續延續到落去，有冇人可以接棒落去咧？呢個都會係好重要。咁喺呢一度啦，我想交低一個引子啦，就係可能真係講緊 creating shared value 嘅方法，包羅萬有嘅，需要參加嘅人其實都可能好多，但係要成就到真正嘅協作，我諗就需要唔同界別佢哋自己都要參與啦，同埋要製造一種參與感，令到大家都覺得喺個路途上面係共同經營住呢個理念嘅，咁我哋先至可以行得長久。咁我諗呢陣間我哋可以再聽下未來嘅幾位講者啦，同我哋分享多啲佢哋自己喺公司入邊嘅協作。咁我今日就分享到咁多先，唔該晒大家。好，唔該 Florence 俾咗我哋一個先係一個比較宏觀啲嘅分享啦。咁我哋見得到其實頭先 SVHK 係做咗好多係成個生態上邊有好多幫手，點樣令到啲企業可以做到呢個 CSV。咁我哋嚟緊呢有3位講者咧就會用一個比較微觀啲去睇啦。真係一個企業嘅時候，究竟佢哋點樣可以做得到 CSV 呢？咁我哋不如就請下一位嘅嘉賓阿 Garrick。咁 Garrick 就係嚟自南豐集團嘅。咁我交個時間俾 Garrick 啦。好，咁啊，大家午安啦。咁我嚟自南豐嘅，咁我今日我啦，同埋我同事 Cynthia 咧，我哋都會係分享下我哋而家喺南豐入面嘅一啲CSV 嘅工作。少少介紹啦。如果在座有啲都未必完全認識南豐，我哋其實係一70
多年之前開始咧，喺如果有機會去過南豐紗廠喺荃灣咧，當時就係一個紡織起家嘅企業。咁到而家70多年之後，我哋有地產發展啦，有財務投資啦，亦都有生命科技。咁我哋喺香港、喺內地、喺歐洲同埋美洲都有我哋嘅業務。咁呢啲悶嘢啦，唔講咁多啦。咁呢啲都係一啲企業嘅悶嘢，大家可能見到好多時我哋話我係嚟自可持續發展及共享價值部門嘅。咁好多時嘅工作呢，都會係有啲口號，有啲嘅框架咁同大家講，我哋呢啲方向發展。咁呢啲都係我哋其中一啲有。咁大家 AI 睇得到，我唔詳細講太多。咁今日講 CSV， 所以再落呢，就係真係落到地啦。我哋想行得到 CSV， 頭先 Florence 講 operator。真係去 carry on 做咧，其實有啲咩方法令到一個企業可能以數千人計、數萬人計嘅企業點樣去做到出嚟咧？咁我哋頭先講 SOLID 係一個 framework 啦，係我哋可持續發展嘅 framework。咁我哋最新其實同同事咧都係加啲口號俾佢，等佢記得老闆想點做。我哋叫做最右邊 SOLID as a service， 即係話其實而家我哋將可持續發展嘅概念咧。remind 大家要加落去我哋日常做緊嘅工作，變到一啲新嘅 product 同 service 出嚟，令到我哋增加收入，或者減低成本，或者係令到我哋 efficiency 提高嘅。咁呢啲其實有好多演變咗出嚟嘅 product 同 service， 或者一啲新嘅 workflow policy 咧，其實都係日常我哋 team 同啲同事，好似一個頭先話 catalyst 啊、change agent 啊、operator 呢啲角色就係喺內部不斷咁發生。咁我再攞其中一啲例子出嚟講啦。我哋其實一個最主要嘅業務就係收租。收租其實當中咧，以往當然就好似呢度咁租個地方俾邊個需要用呢個地方，可能做寫字樓或者做餐廳，咁咪租俾佢咯。咁當然包埋冷氣、電費或者水呢一啲嘅 utility。咁如果我哋想增加可持續發展嘅 service 咧，咁基本上我哋就不停咁揾一啲唔同嘅點子去睇下啲客有冇個需要，揾到佢哋 repeat 嘅需要咧，我哋就開始複製佢。咁複製咧就開始再上一層啦，就係藍色嗰層就係點樣去量度呢一啲嘅服務係咪帶到一啲除咗商業價值之外，另一啲嘅社會同埋環境嘅效益咧？咁我哋公司都幾倔強咧，就好想去知清楚自己其實係咪真係幫得到一啲議題，唔會停喺話嗰期興或者我哋都好似好多人參加咁，跟住就好似改變，因為參加唔等於有個改變喺度。咁所以我哋都會做好多量度。咁再上到去咧，最尾咧，我哋亦都唔會怕醜話，我哋都係要賺錢。咁所以再上到去就係會唔會喺呢一啲嘅可以量度嘅價值當中咧，係可以演變到一啲互相可以話 redistribute， 可以話互相分享成果嘅 mechanism。點解要分享成果？唔係淨係好心，係因為越分享得多成果，越多持份者就會繼續 contribute 佢哋嘅力同埋資源咧，嚟到去繼續做同一樣嘢，繼而可以 scale up 同埋繼續 carry on。咁所以呢啲就係嗰個一個我哋一路都揾緊。頭先三個波波係 share value 啦，但係呢一啲就係我哋實際運作，真係不斷咁想揾到做得到呢啲事情嘅橋。咁好似好複雜，但係我哋試下用個生活化啲嘅例子啦。咁其實咧，我喺屋公司講咧，我直頭會少啲人咧會攞一張 prop 出嚟嘅。咁咧，我又唔係 handheld 咪咁，唔緊要啦。我喺度 show 啦。我陣間就將 slide show 大。呢張大家嘗試下遠遠地睇下係咩嚟嘅。係嗌出嚟嗌住啊！係啦，嗰啲房卡嗰啲唔係房口入面其實有一張類似多 hanger 啦，即係掛喺門口入面嘅卡啦。咁通常係講咩㗎？上面係請勿打擾啦，嗰個梗係啦，最重要啦，梗係喂嚟得酒店梗係要啲 privacy 㗎，梗係請勿打擾啦。咁第一個嗱，咁而家啲新嘅除咗請勿打擾有呢一張咁嘅，會唔會都睇到少少？嗱，我試少少，我開呢張睇得多清楚多少少，睇唔睇到？佢類似係話最頂嗰度，佢叫大家做咩啊？即係如果掛出嚟，係啦，唔使清潔，係啦，go green skip the clean， 咁唔使清潔，咁都開始有呢啲啦。咁點解個酒店會想你咁樣做啊？好心係咪好心？
係啦，環保啲當然呢個梗係喺個 slogan 度梗係咁講啦，Go Green 啦，環保啲。除咗環保啲，佢都有啲好處嘅，咁大家都知道嘅。咁佢 skip 咗 clean，咁其實清潔姐姐嘅時間啊、費用啊，或者當中有啲清潔劑或者唔同嘅，其實都要用錢嘅。咁你 skip the clean 你唔需要嘅，佢都會慳咗錢嘅。咁好啦，咁慳咗錢，佢應該量度到計到自己慳到幾多啦。咁頭先最上嗰三角頂係咩啊？分享翻個價值喎。中間佢都有隻煲咗個字喎，寫住100 reward points each day 喎，即係佢咧都回饋翻。如果你肯 skip the clean 咧，都會有一啲 loyalty points 俾翻你。咁我諗以前咧就真係純叫 Go Green 咧，咁都冇咁多客理佢嘅。但係開始就大家其實都會見到都有啲回贈，甚至有啲我見過啲酒店就係送早餐俾你嘅。咁其實咁你 OK 啦，咁你住幾日又唔係日日要執房，咁你都會嘗試去。你唔係完全為咗好心，但係你都會去做一個其實都帶到一啲正面 impact 嘅行為。咁我諗呢個就係一個好生活化嘅例子，等大家去知道其實作為一個商家咧，好多每一日你 make 緊嘅 decision 嘅設計嗰個流程咧，都好多呢啲機會咧，你可以做得到嘅。咁我哋做業主都係啦，咁所以其實就喺我哋管理大廈入面，我哋就推出咗一個叫正值租約嘅租客 program。咁我哋其實咧我諗而家都唔止啦，超過10樣唔同類似頭先呢啲嘅可以話俾租客嘅 B to B 嘅服務。咁喺中間就希望揾到一啲價值，包括增加生意，包括慳成本，包括係可以增加 efficiency 嘅。咁繼而咧，我哋就頭先講啦，好倔強咁去量度，跟住咧就去做一啲分享俾我哋嘅租客。咁譬如就係有啲好簡單，我哋有啲租客而家本身我哋啲甲級寫字樓。可能禮拜六係嘅朝頭早嘅冷氣係包咗嘅，咁其實原來佢哋而家禮拜六就唔使返工嘅。咁我哋一同佢設計一個 opt-out 嘅 program， 甚至佢1至5可能係早半個鐘唔使冷氣嘅，有呢啲 flexible 嘅 opt-out program， 我哋有足夠嘅 IoT sensor 同埋 metering 咧，去計得到佢 exactly 幫我哋慳到幾多錢。跟住我就回贈俾佢，跟住大家就一齊減碳，跟住佢又有多咗 budget， 又可以搞員工活動啊唔同嘅嘢，咁所以變咗係呢一啲簡單 logic。不過有冇人有頭先 catalyst 或者有冇講幾個 care enough 嘅團體咧去組成呢件事，就係我哋希望 CSV 繼續可以做到落去。咁講好多頭先話倔強去 measure 啦，咁呢度不能到解釋得太多逐個點 measure， 但係我邀請大家咧如果有聽過話要 measure impact， 或者有俾人 bombard 過叫你試下 measure impact 了解下啦，而你想去了解嘅我都會收到最多嘅問題就係、喂，你哋又公佈好多嘅成，有幾多 target 啊成，其實你點樣 measure？ 我成日都收到呢個問題。咁但係我又邀請翻大家 step back 翻問，幫我手做翻一個功課，問翻自己個問題，就係你不嬲如果冇 measure 開嘅，點解你呢一刻要 measure？ 因為你答到呢個問題呢，我就識得話俾你聽你用咩方法，而繼而嗰個方法係可以幾咁方便去做得到，而幫到你本身嗰個目的，你而家想開始 measure， 究竟係為咗 funder， 為咗自己真係想問個 effectiveness 啦。或者為咗其他 stakeholder 嘅 storytelling， 有唔同嘅需要咧，就有唔同嘅方法去做出嚟。咁所以呢個之後就可以 share 多啲，或者之後再揾我哋傾多啲都得。咁所以呢啲就係我哋而家幫緊唔同需要嘅 NGO、SE、Foundation 或者係企業咧，都有呢啲唔同類型嘅分享，共享我哋嘅 knowledge， 亦都希望佢哋可以好似我哋咁一路行個 pyramid 行上去做到多啲 CSV 咯。好，咁我呢 part 就企業方面啦，咁跟住就係俾翻 Carlos 直接俾 Cynthia， 俾翻好啊。咁啊，我直接有一個同事Cynthia 就係我哋南豐紗廠南豐作坊嗰邊，我哋公司嘅 innovation 嘅 engine 嗰邊，咁我交俾 Cynthia 去繼續講。好 ，Hello， 我試下先啊。Hello， 大家，等陣，好，咁我係 Cynthia 啦，咁我係南豐作坊 The Mills Fabrica 嘅總經理啦。咁我個人都比較倔強嘅，其實我覺得唔倔強好難做 impact 呢個行業。咁大家有冇去過南豐紗廠？太開心啦！咁去開紗廠嘅有可能係去我哋商場，亦有可能去我哋2樓嘅 museum。咁咧有好多人其實唔係好知我哋做乜嘅。其實我係 The Mills Fabrica， 係我哋 private arm 同埋我哋嘅 future pillar of 我哋南豐紗廠嘅 work 啦。咁咧嗱，其實右邊嘅圖其實Gareth 都講咗好多歷史，咁我 skip 啦。
咁呢邊咧就係而家我哋南豐紗廠，大家去過就會知道係呢個模樣啦。咁其實咧50年代咧，其實我哋嘅廠咧就係呢個黑白嘅一個圖案嘅樣子。咁其實我哋 revitalize 到咧 become one of the largest 嘅 innovation hub in Hong Kong。咁頭先我講過啦，即係去個商場，即係我哋店堂嗰邊啦，同埋我哋 Museum Centre for Heritage Arts and Textile 嗰啲朋友咧，嗰啲我又簡短 skip，因為我其實今日時間有限。咁我係代表着南豐作坊過嚟去 share 我哋做啲乜嘢嘅。咁大概講一講個 summary 先啦，因為其實咧我呢邊好幸運，其實我做嘅嘢可以多啲嘅天馬行空，有好多唔同嘅空間俾我去生一啲好多唔同種類嘅 CSV model within 我哋同一個嘅 umbrella 入邊。我哋有 investment arm 啦，即係我有自己嘅一啲venture fund 去專係去投資喺一啲初創企業入邊啦。我有我嘅 partnership team 係專係負責去 work with 我哋嘅一啲大公司，其實佢哋個個都有自己嘅一啲agenda，想 achieve 一啲 sustainability 嘅一啲 agenda 嘅。咁我咧就去幫佢去揾一啲好多唔同 innovation 同 innovative 嘅方法去解決佢當下嘅問題啦。我哋有我哋自己嘅地方 co-working event space， 亦有 lab 同埋唔同嘅零售嘅一啲點去做我哋想做嘅。陣間我可以再講多少少，其實我哋點樣用零售去做教育啦。最後就係我哋做，其實咧做得同 sustainability 啊或者 impact 有關嘅咧，其實你離唔開都係一個advocate 嚟嘅。咁所以其實我哋相信 thought leadership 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因為你做 great， 你講埋仲好。咁所以其實我哋做好多 thought leadership。我哋工作入邊其實主要 focus 喺兩個行業入邊。一就係紡織啦。咁我諗大家都 relate 到啦，因為我哋做紗㗎嘛之前。咁紡織係一個其中一個 industry 我哋嘅 focus 啦。第二就係農業食品。咁其實咧兩者加埋咧，其實係負責全球大概25至30% 嘅 greenhouse gases。as a comparison， 航空業啦 aviation 係大概3至5% 嘅啫。咁所以其實我哋選擇呢兩個行業咧，如果可以 move 少少呢度嘅話，呢個就係我哋存在嘅一個原因，點解我哋想做呢件事。Before 我講即係啲 detail 我哋做嘅嘢之前，我好多時候做 impact 咧，其實我都會 question 其實 why we do what we do， 其實點解我哋做緊我哋而家做嘅嘢先，唔好一嘢就做，其實係諗點解。咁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呢個叫做 Planetary Boundaries Stockholm Resilience Centre 嘅一個 model 啦。其實就係講緊有9個唔同嘅界限。如果我哋 cross 越嚟越紅嘅話咧，其實咧就不得了啦。我哋而家咧係點解我哋 feel 到我哋嘅 climate change 啊，我哋嘅氣候變化，其實就係因為我哋一啲人為嘅一啲行為啦，導致嘅一啲唔同嘅 instability 嘅一啲感覺到嘅一啲天氣嘅變化啦。不論係我哋用嘅水啦、用嘅地啦，或者係有一啲唔同嘅 chemical 啊，或者我哋好熟悉其實 microplastics 啊等等，其實都同呢個9個界限有關嘅。好多時候其實我哋話溫室氣體 greenhouse gases 就係其中一解，但係點解我哋用呢一個角度去睇呢？就係因為其實我哋想解決環境、環保等等嘅問題，唔係淨係得 greenhouse gases， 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一啲界限，其實我哋要照顧到。咁所以其實我哋南豐作坊成個嘅 impact 嘅philosophy 啦，我哋係會照顧到全部9個界限。咁想當日我4年前 join 呢個 role 啦，其實我哋係有去 relook 成個行業，我哋如果想解決問題嘅話，應該點解決？所以我哋將兩個行業紡織同埋農業食品，將成個供應鏈拆散晒嚟睇，跟住去 map 翻頭先嗰個9個界限，知道其實如果我哋想解決問題嘅話，應該喺邊度着手。咁我哋亦好清楚，如果想解決問題，應該係上游開始。咁所以其實咧變咗咧，我哋好多 say for example 陣間會講嘅投資，我哋4年前開始全部將我哋 investment dollars 放晒喺上游嗰邊，因為我哋想由 design material 嗰邊去作一個改變。咁呢度唔多講，但係如果想睇嘅話，其實我哋嘅 impact report 都有睇，咁所以你哋可以 download 我哋 impact report。我哋上個禮拜啱啱 launch 咗我哋最新嘅 impact report，你哋可以睇啦。咁其實大致上咧就係想講呢9個界限，我哋 map 咗2個唔同嘅行業，其實各自佢有佢嘅一啲negative impact。咁我哋先可以好 laser focus。如果我真係譬如有100蚊，我應該點使去導致某一啲嘅改變咁樣嘅。好啦，咁我講翻我哋嘅工作。頭先我講話on investment 嗰度，我哋自己有自己嘅 venture fund。我哋現在有大概17間嘅公司同埋9個基金喺我哋嘅 portfolio 入邊。大致上如果投資嚟講，可以花大概300
萬美金到500萬美金不等嘅一啲投資嘅 ticket size 啦。咁impact investment 可能我今日唔講得太深啦。咁但係其實成個概念咧就係話係嘅，我係賺錢嘅，但係賺錢都有佢個 nuance 嘅。如果你話由最嗰邊咁睇，即係我哋小股民投資，我哋投資係我哋賺錢噶嘛。咁呢度咧係純慈善，咁我哋放嘅錢入去其實都係投資，但係我哋投資喺嘅社會同環境入邊。咁但係我哋唔係要求 financial 回報，但係我哋想有 impact 嘅回報。我哋成個 impact investment 嘅睇法咧 ，at least from 我哋 Mills Fabrica 咧，我哋處於喺 sustainable investing 同 impact investing 中間。係啦，咁如果我可以去量化為其實我哋自己嘅 financial expectation， 普通傳統 VC 我哋可能 expect 20x、30x， 我哋放5至7x， 即是賺錢，但係唔係賺到盡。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值得大家去討論嘅嘢嚟嘅。咁我哋再陣間啲 group discussion 再講啊嚇。咁咧，我哋嘅公司嘅 portfolio 入邊啦，有17間公司，其實有20間，但係執咗3間，17間venture investment 係咁噶啦，1000間你賺1間你已經好叻噶。9個基金啦，咁其實全部都係啲好講得行得好前，嘗試去解決頭先我講衣食嘅一啲問題嘅一啲科技。咁一個例子啦，就係可能講緊Colourifix 喺呢嗰個波波喺一間英國 Cambridge 嘅一間 startup。咁譬如我哋着嘅任何嘅衫入邊咧，其實咧我哋嘅顏料、我哋染料係 one of the most polluting things， 因為其實佢係 synthetic base 嘅，即係膠。咁我哋想揾一個 better alternative 咧，咁點揾咧？其實呢間公司咧就係喺我哋嘅大自然度揾呢啲顏色。咁譬如我哋見到啲花瓣啊、樹葉啊，或者 even 石頭啊，咁喺嗰度攞嗰個採一個 DNA， 即係 DNA 入邊咪有講顏色嗰個 strand， 將佢抽取出嚟，跟住 feed 落我哋一啲微生物度。咁我哋餵啲糖俾佢食，佢就會嘔個顏色出嚟啦。係啦，呢個就係我最 human 嘅方法去講。咁但係我哋個 scientist 可以講得再詳盡啲嘅。咁再嚟啦，就係譬如我哋一啲食有關嘅啦。譬如我哋最 latest 嘅一個 investment 唔喺呢一度嘅，亦未公開嘅。咁其實咧，如果大家去 AI 下最近 cacao beans 可可豆嘅價格係上升得好緊要，點解？因為 climate change 導致好多農業失收，其實 cacao beans 係其中一個。咁點解其他可能 commodities 冇被影響得咁深，而 cacao beans 係咁深呢？原因係因為你淨係可以種植可可豆喺某一個部分 ，which is Western Africa。咁而好多譬如啲朱古力公司，譬如 Cadbury 啊，你哋食嘅朱古力啊等等，如果我哋冇一個更加好嘅 alternative 咧，未來5年咧，你食嘅朱古力會貴9倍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而家市面上有一個 venture investor， 我哋去揾緊。而家我諗 landscape 入邊有大概20間公司，我哋投咗2間，其中一間咧就係用蠶豆做一啲發酵嘅過程，而佢嘅 output 係同朱古力豆一模一樣嘅。係我抬住 BB 都有食過呢粒朱古力，係冇問題嘅，係 OK 嘅。係啦，咁我哋投資其實我哋 wear the hat of an investor， 當然我要賺錢啦。咁所以其實一啲市場嘅考量啊等等，咁呢啲係基本啦。咁第二個 lens 咧就係我哋嘅 technology， 即係 IP， 其實佢有幾 defensible， 同埋佢有幾唔容易俾人抄，係咪？咁呢啲我諗只有個 venture investor 或者如果你做 startup 嘅話，你就會知道㗎啦。其實第3個 lens，which is 我哋最緊要嘅 lens 係我哋 sustainability impact lens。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做基本 due diligence 咧，我哋係會經過我哋9楷頭先講嗰個嘅界線去作為一個標準，我要最少，我要個 team take 夠最少3楷，我哋先會傾投唔投資。如果淨係1個嘅話，我唔使諗，直情叫佢拜拜，你再揾個啦咁樣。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3個 lens 去選擇我哋而家現今過去4年嘅投資嘅一啲 condition。我好 aware 嘅時間，咁咧。再嚟咧就係我哋 partnership team 啦。咁其實咧頭先就話我哋都會同好多唔同嘅大公司去夾啊。其實你哋需要一啲咩 solutions 去解決你嘅一啲 sustainability agenda 嘅啲目標或者目的咧？其實大家都知嘅，同個大公司合作嘅話咧，其實每一個公司佢對個 sustainability agenda 第一個理解啦，以至到其實佢幾 mature into 成個 stage 咧都有唔同嘅。即係有啲可能你收咗個 brief，跟住大老闆叫你做，但係唔識做嗰啲，又或者係已經好清楚知道自己做乜，好清楚個 brief 都有。咁我哋成個 spectrum 都有一個 offering 俾到唔同嘅公司去幫佢解決佢當下嘅問題，由最簡單嘅一啲 discovery session、inspiration session， 到幫一個可能喺 US 最大嘅 retailer 去解決佢一個好 specific 嘅一個 sustainability 問題，我哋幫佢 scout
喺全世界頭3個幫佢解決呢個問題嘅 startup， 咁我哋都做得到。咁所以其實呢一個係一個例子啦，同 L'Oreal 夾一個discovery session， 去將佢嘅 C-suite 放埋一齊，去 facilitate 其實佢點樣去解決某啲 sustainability issue 啦。同 Lululemon 啦，佢可能喺後門有好多嘅一啲布用剩嘅，咁點算呢？咁我哋就同佢哋嘅團隊去夾一個 program， 將佢哋用剩嘅布去車咗300個 cushion， 跟住去donate 咗俾 Impact Hong Kong， 即係一個 homelessness 嘅一個 NGO 啦。同安啦，就佢哋夾一個 mental well-being 嘅一個活動，希望可以協助到 entrepreneurs。其實大家唔係太 lonely， 同埋就算一個 toxic culture 係可以講出嚟嘅。即係其實我諗各唔同嘅一啲 impact areas， 其實我哋都照顧得到 both environmental 同 social。最後啦，即係頭先有一個 retailer 嘅例子咁，但係呢個就係 Pangaea 嘅例子，即係一個sustainable brand， 佢哋都係揾緊一個 alternative dye 嘅一個 solution。頭先我講我哋投資嘅 Colourifix 係其中一間，但係其實市面上有大概30至40間係做緊類似嘅嘢嘅。咁再嚟啦，即係其實我哋又話其實我哋做不論係投資啦或者 partnerships 都好，但係其實對我哋嚟講，同年青人合作係都好緊要，因為你哋係就係未來，我哋一定要交棒㗎嘛，運地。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都會同唔同嘅大學夾 program， 我哋每年會 host 一個叫 Textile for Social Good 嘅 competition。我哋而家有 access to 大概400間大學，咁全球嘅學生咧都可以 submit 佢嘅 idea。如果贏咗嘅話咧，就可以嚟我哋呢度做 resident。咁我哋就可以協助佢集資啊，又或者係去 connect 佢 to the right audience 等等啦。咁同一啲 foundation， 又或者係Prince William 佢自己去 found 嘅一個 actual prize 都係一啲 nominator， 去幫佢哋去揾一啲top solutions 去解決問題，俾啲 recognition， 俾多啲 resources 去谷佢上台 ，so that 佢可以被其他人認識，攞到多啲資金等等。咁呢啲都係我哋成日會做嘅嘢。最後啦，我哋地方啦，即係頭先我話 co-working event space， 其實 space 對我哋嚟講好簡單，就係聚人。但係咧一個 space 得冇人咧係冇用嘅，咁所以其實我哋會做好多唔同嘅活動，拉好多唔同人喺度。即係其實頭先 Florence 講得好啱，到最後就話at the end of the day 要解決問題，其實我哋有唔同持份者喺呢一度，咁所以其實我哋做好多唔同各大各小嘅一啲活動啦，將唔同嘅人放埋一齊啦。我頭先有提呢個係我哋 London 嘅 space 啦，如果你哋喺 King's Cross 你行過，你哋可以去睇下啦，都幾靚嘅。咁最後 retail 啦，我哋其實咧將我哋嘅零售點咧變化為做我哋嘅一個教育嘅渠道，因為呢個係我哋頭先剛才講嘅所有工作入邊最 to C to consumer public 嘅一個 access 啦，咁我哋就將佢每一次有唔同嘅 theme 嘅，你會見到由我哋呢度整一個由 denim 啦，即係講牛仔布，其實牛仔布係一個其中一個比較污染嘅一個布料啦。種種原因，因為佢要種佢嘅棉或者用嘅水、用嘅地等等。Biomaterials 啦，即係一啲新生布料，唔知你有冇聽過？譬如蘑菇皮啊、咖啡皮啊、菠蘿皮啊等等，有好多呢啲嘢而家市面上已經用緊啦，同埋講膠啦。咁我哋將我哋嘅零售點變做第一，我哋係可以買到一啲 better alternatives。其實到最後，我個 KPI 唔係 sales 嘅呢件事，其實我係想做 awareness，所以我哋係會做 pre-post 嘅一啲 survey 喺 workshop 嘅 participant 度去得取其實究竟佢有冇 increase 佢嘅 awareness。頭先 Gary 講得好啱，其實你唔 measure 嘅話，你係 manage 唔到。咁所以我哋做所有嘅嘢，我哋都會 measure。咁同埋從而就係希望佢哋 walk away feeling and understanding， 甚至乎 believing that there's a better alternative。咁呢個就係我哋零售嗰邊想做到嘅嘢啦。係啦，咁所以去到過去呢8年，我哋成個 team 都做咗好多嘢去叫做建立我哋成個生態圈啦。成個生態圈入邊唔係淨係投資者 startup innovators accelerators incubators 大中小學。甚至乎我哋嘅一啲 brand suppliers 全部都係我哋好重要嘅一啲持份者。咁頭先我剛才講嘅咁闊嘅工作入邊，就係好好讓我哋去接觸到唔同嘅人。咁我哋成個 team 同埋我哋成個生態圈俾到我哋嘅 insight 同 foresight， 就好讓我哋更加 laser focus 去 do what we do，why we do what we do，and focus on where it matters。咁呢個就係我哋過去8年做嘅工作。咁有啲數字都係嗰句 download 我哋嘅 impact report 啦。其實咧呢度就係 QR code 啦。咁所以咧，因為呢個真係上個禮拜先 launch 嘅啫。咁呢個係我哋24至25年嘅小成績啦。咁但係你會再可以深入啲去理解我哋唔同 pillar 嘅工作。咁就係呢邊。咁你唔使理呢個我領先嚟。呢個就係個 impact report 係啦。咁 thank you。唔該 Garrick 同埋阿 Cynthia 啦。咁大家頭先都聽咗係一個
大企業好耐歷史嘅企業嘅一個經歷。咁我哋嚟緊咧，亦都有最後一位嘅分享嘉賓啦。咁啊調翻轉頭啦，佢係一個有創業經驗嘅一個朋友。究竟點樣用創業嘅角度自己係老闆添啦？點樣喺呢個 CSV 條路係點樣行嘅咧？咁我哋都好有開心請到阿 Juliana。咁佢就係 Innotea 嘅 founder。咁我哋不如將個時間俾阿 Juliana。大家好 ，Hello， 大家好。哇，我冇諗過咁多真係有心人聚埋一齊。其實 as 一個 founder，as 一個 entrepreneur， 走去學人行初心先至再理商業咧，其實每日條路咧係好孤單嘅。不過今日唔緊要，頭先無論 SVHK 嘅朋友啦，同埋Mills Fabrica 嘅人咧，都係好好地同大家分享到一啲好實嘅個案。咁在下係 Innotea， 大家好，我係 Juliana。咁今日我諗聽完頭先咁多咁好嘅企業，有各樣嘅方式去 support 一啲企業啦。咁其實我就係一個企業嘅例子啦。咁等好多嘢 echo with Garrick 同埋 Cynthia 你哋所做緊嘅嘢，因為我都係一個南豐中心嘅租客嚟嘅。OK， 好。咁首先我唔知有幾多人聽過 Innotea。其實我哋係一個咧黐線嘅品牌。當大家喺疫情期間可能都留緊喺屋企或者唔出街啦，但係我哋竟然走去將我自己即係第一代就63年嘅 history 啦，我真係好唔想講我年紀幾大啦。咁但係咧，我就竟然將我10年前 found 嘅 manufacturing 咧，竟然喺 COVID 入邊咧，我走去用我28年嘅 R&D 拎出嚟。2020年走去做個 brand 叫 Innotea 去救人，咁我救咗20幾萬人嘅生命，咁包括我自己冇中過。頭先你哋唔好嫌我麻煩，我要抹一抹個咪啊，唔好意思。咁我驚病毒病菌，但係覺得生活其實好多嘢可以融入，做一小步咯。咁首先想問大家條問題先，大家都一定經歷過前幾年一啲大家都好唔中意嘅時間，但係你哋知唔知估唔估到呢一條問題？我知呢個冇咩預備，但係我咁啱有3隻口罩喺度。如果真係有人答中，我可以送，但係只得3份禮物。咁大家估唔估到一隻一次性嘅口罩其實係要幾多年先至可以完全降解呢？ A 係30年 ，B 係260年 ，C 係450年。對唔住，邊個真係舉手先有得答？嗰個格仔衫嗰個。好多謝你。仲有冇 C？OK， 答案已經有啦。答案係450年。係啊，等陣間啊 Candice 麻煩你俾我哋嘅禮物。可能大家唔知，我哋一路喺過去呢幾年所用嘅一次性口罩係需要每一隻係450年先至降解一隻。咁你可以 Google 去 double check 呢一個 fact。我嘅初心就係到底如何我哋唔好講 Covid 啦，或者係有流感嚟嘅時候，或者轉天氣有啲乜嘢可以比較環保啲，但係要個功效勁過一次性口罩嘅一啲布料可以幫到人類。大家呢度唔使我講啦，過去我諗嗰3個月有幾多次黑雨，有幾多次颱風等等。其實香港唔係咁嘅，以往我哋都有唔同嘅天氣，會有颱風，但係已經天文台嗰啲 warning 俾我哋知道，原來其實已經燒到眼眉。嗱，我有個仔嘅，好多時候我會講啊，為下一代啦。但係其實再諗一諗，如果長命120歲咧，其實係諗咗自己先咯。咁如果天氣再繼續係咁，其實到底我哋剩翻嘅地球 resources 有幾多呢？我覺得好恐怖，不如唔好諗恐怖，就快啲做啲嘢啦。好啦，咁究竟我哋係做乜嘢呢？咁如果識我哋嘅呢，就知道我哋嘅布料好勁啊！係我哋其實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專利科技啦。我哋織嘅布料嘅織法呢，係能夠做到呢接觸空氣，任何時間都可以散發正離子，殺到病毒病菌，因為佢哋屬於負嘅。咁我哋其實你有啲咁嘅科技，咁梗係好啦，點啦？有啲咩投資擺咗落去啲咁嘅資源啦。但係其實原來你唔係將呢啲科技變成 lifestyle， 即係我哋平時生活嘅一小步都能夠 enjoy 到，其實冇人會理你嘅嚇。環保好啊，我得閒會搞 Greenpeace 會搞㗎啦嚇。咩科技得㗎啦？冇嘢，我唔得閒啊，我去食飯啊，明啊。咁所以當我哋要做到係有科技嘅話，其實好似頭先嗰幾位嘅概念一樣，你唔可以獨沽一味，你係需要佢有幾個元素可以
避免感染啦，呢個係當然係直接關健康事梗係好啦。可以環保埋啦，但係唔好意思，順便咧都要 fashionable 嘅。係啊，我今日着緊全部都係可以殺病毒病菌，你等下開嚟摸下我件衫㗎嚇，摸完你隻手就冇病毒病菌都爽嘅。嗱咁，但係呢啲環境咧，就算我又遇到好多人嘅，即係做一個 entrepreneur 真係好唔容易嘅。啲人就同佢講：喂，我唔使啊，病咯，乜咯咁。我心諗真係喺個 lift 度有人狂咳，你索落去，你忍氣啫，係咪先？即係大家都知嘅。咁但係 OK， 所以我哋咧要逼到自己咧，唔係㗎，大家可以一小步㗎。點做啊？例如第3幅圖去旅行，你會去嘅啩？嗰啲咁嘅 basin 你都知，人哋擺完對鞋，你就自己擺手機落去，嗰個污糟啦啩？跟住拎完出嚟點咧？開一張酒精紙，foil 紙嚟㗎，又抌垃圾啦，拎嗰張嘅酒精紙落去抹，跟住唔小心嘅電話咧，因為過關嘅時候咧，又要俾嗰個 boarding pass 嘅時候，將個電話擺咗喺台，你又污糟翻啦。其實永遠就係咁，繼續燒，繼續嘥一次性嘅嘢。Is that a solution? I don't think so。或者對 BB 啊咁咧各樣啦，所以我哋要諗到好多方案，好辛苦。仲要諗下一個 startup 喺 in the middle of COVID 有鬼資源去賣廣告咩？但係我哋呢5年以嚟，除咗啲50蚊 Facebook 廣告唔好算啦，基本上我哋係冇用廣告錢嘅一個 brand。咁我哋做咗啲咩咧？好啦，咁其實我哋嘅報料係各位香港品牌係做到，香港係有研發嘅。我哋係唯一暫時全世界係做到掂到我哋嘅 fabric， 我哋口罩 fabric 掂到 COVID-19 嘅病毒。講緊學名係 SARS-CoV-2， 係 on contact 係唔使1秒殺99%，永遠 permanent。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研發。咁你一諗，咁件衫咪好好？咦，好多床單咪好好？係嘅。咁我哋因為佢冇病毒病菌啦，我哋可以做到咧冇臭味。例如大家去行山，例如大家去跑步。點解有時候有啲人話跑完步唔去食早餐咧？佢哋唔係唔肚餓，係怕太臭啫。咁所以當你件衫如果係可以唔臭嘅，咁你咪可以多啲 gathering 咯。又或者濕疹啦，我哋都會殺埋金黃葡萄球菌啦。暗瘡啦，邊有人戴口罩焗住個面反而會好翻暗瘡？呢個係事實嚟嘅，我哋都測試晒。咁我哋防曬啦等等，其實我哋仲有最近嘅燈控杏格熱嘅白紋伊蚊，我哋都 repel 嘅。我哋其實係好想唔係淨係講一個科技又如何解唔解到痛點？而個痛點係乜嘢？我哋係針對於一啲drill 到落去，唔係淨係 certificate 咁簡單。certificate 我哋有600張。但係咁又點呢？關我咩事呢？咁我哋要將呢啲痛點係擺落去生活度，幫人哋解決，仲可以環保啲喎，咁樣。咁我哋跟足可持續發展啦。咁我哋唔係包攬晒17個可持續發展嘅方向，我哋 focus 呢5個。咁 good health and well-being 一定係身體啦、健康啦。第9就係 industrial 嘅方面，就係我哋自己都係 manufacturing， 完全100% 供應鏈。然後仲要加一啲我哋購買嘅，頭先好似講緊塑膠買唔買，可唔可以唔買？有啲咩代替品等等，我哋由源頭開始。所以我哋好多嘢嘅yarn 啊、織嘢嘅等等咧嘅布料咧，除咗有我哋嘅科技嘅嘢之外，我哋能夠盡用可以係 recycle 嘅角度咧，我哋都要用一啲國際水平嘅 recycle solution 嘅。做咗咁多嘢嘅目的係咩咧？第13號真係好希望一小步能夠喺嗰個全球氣候變化方面有少少嘅一小步去幫到手。而我哋好緊要就係今日大家加埋南豐啦、SHK 啦、Partnership for the Goal， 係大家都要同一個理念。其實好孤單，當你自己喺度做各樣嘢，冇人理你嘅。你點樣可以有啲左同右嘅倫理？佢哋都係同你同一個理念。大家再 open mind 啲，再諗點樣做得更好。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咁我哋係啦，呢個你睇到啦。咁其實我哋黐線在咧，其實唔係淨係研發同埋 IP 或者係專利，其實我哋係要做到成件事係供應鏈都做到。咁由於我 family 咧係做手套起家嘅，咁我哋就做 manufacturing 就好強。咁亦都因為咁咧，所以我哋可以就翻而家呢個經濟唔好嘅環境。喂，係咪個個人一落單會落1000、3000件啊？冇啊，10件啦做到。咁我哋係要做到
個 customer service 咧係一啲大家唔好再有咁多藉口話唔做嘅嘢。咁所以我哋都要由頭先講漂染啦，我哋都係環保 Inc 嚟㗎。咁但係點樣做到個彈性，可以俾到用家能夠可以有一個佢自己嘅發揮空間。例如任何坐低一位，我媽媽真係生日，我可唔可以做一隻佢最中意嗰個玫瑰花嘅一件衫，或者一對手套，或者一個口罩俾佢？得，不如你俾時間我啦嚇。咁係咪好貴㗎？合理咯。咁你一件而家有少嘅價錢㗎啦。咁你都唔可以唔生存㗎。咁雖然我哋做勁多 donation， 但係我哋好特別，我哋係唔中意出去賣廣告，因為咧在下覺得咧，好多人可能喺一啲唔同時間，可能捐贈一啲嘢咧，可能會擺得太高姿態。我哋自己覺得嚇，我哋想去擺對方嗰個心態係行先，因為唔係好多人中意你送嘢俾佢，佢覺得俾人覺得佢係受施捨嘅。咁你咪平衡咯。你覺得你自己要繼續喺 Facebook 賣廣告，還是係俾佢真係好舒服、好 comfortable 地去採用一啲 solution 咧？咁我哋揀咗後者咯。頭先講咗啦，一次性嘅口罩同埋有可以重用呢個200個 wash 未 update， 我哋已經使咗500個 wash， 一隻可以簡單地可以減低91.37碳排放嘅一啲 solution， 你揀唔揀？你自己諗。但係其實呢個只不過係一個例子，我哋唔止口罩，我哋仲有衫啊、臭襪啦，係唔臭嗰啲襪嚇、內衣褲啦等等啦，都係做到好多 solution 袋啊咁樣啦。其實我哋同時地，因為佢能夠自我殺滅病毒病菌，咁我哋亦都唔需要日日去洗。咁頭先講到話嗰個 beddings 啦，喺酒店啦，其實我哋咧，我下次我去揾南豐噶啦嚇。我哋咧之前我哋就同朗廷酒店有合作啦，佢哋喺疫情間佢哋都好 worry 到底究竟有冇辦法有一啲客戶啦，又所謂即係嗰陣時好擔心啦。咁佢就用咗我哋嘅 fabric 咧，做一啲所有嘅床單去俾一啲客戶嚟。咁啲客戶明白到原來冇病毒病菌喎，咁所以我唔洗嘅話咧都合理啦。即係唔係自己唔出汗㗎嘛？咁但係如果出完汗喺你嘅 fabric 嗰度都可以繼續冇病毒病菌，所以唔臭等等，咁佢咪更加覺得我住7日其實都唔使洗呢個床單啊等等。咁於是佢嗰啲賺嘅積分咪仲多咯？你南豐嗰啲係咪？咁大家其實共用嘅目的咧，都係想一件事係可能一箭係3雕嘅，就唔係淨係話南豐可以慳啲成本。佢哋唔止，佢哋好豪嘅，佢哋好想大家一齊贏。佢亦都想顧客去一齊去賺一啲積分，但係 ultimately 其實係想大家一齊對個環境環保都有關愛咯。咁啊呢度嗱當中見到南豐喺度啦嚇，咁呢啲係我哋合作嘅伙伴。咁如果你哋見到最頭右邊左邊你哋嘅左邊嘅嗰個伙伴係邊個咧？其實作為一個以初心行先嘅一個品牌，好唔容易，但係咧原來都又唔係好差嘅喎。我哋第一個入到我哋南豐鋪頭嘅客戶係邊個咧？擺出聯合國，我哋嘅客戶就係聯合國。咁其實當你做啱嘅事係要堅持，但係當你做啱嘅事而又做得去比較全面啲，其實你會吸引到好多你唔需要去賣廣告，而佢哋會過嚟嘅一啲 global standard 嘅一啲collaborative party 咯。咁大家立到呢啲啦嚇。咁包括連聯合國嘅人，佢哋係上新聞，佢都會想用可持續嘅方案。咁黃先生咧，我未識佢，所以我會有機會嘗試去説服佢，但係暫時未，我會俾翻呢張相佢睇。當然啦，我唔知有冇機會見到佢啦。咁但係可能聯合國會同佢 sell 啦，咁幾好啊！揾聯合國幫你做 sales，係咪先？咁樣嚇。咁最 amazing 就係咧，除咗聯合國啦，我哋亦都係迪士尼 appointed 嘅 vendor 啦。而喺2024巴黎奧運，佢哋嘅香港隊全部就用咗 Innoteer fabric。咁呢樣嘢其實最感恩，唔係淨係賣到一啲 fabric 俾 Fila 之外，我哋同時地做咗全香港隊 delegation 100幾人，佢哋嘅床單同埋口罩。大家記唔記得2024年嘅時候講緊話冇冷氣喺巴黎村啊？嗰陣時我哋香港人都睇到 news 都好嬲啦，即係我哋香港人慣冷氣，咁你真係想我哋運動員舒服啦，咁樣我哋好多嘢諗。跟住咧奧委會就揾咗我啦，佢話喂Juliana， 你啲布料幾好喎？我話係啊，可唔可以幫我哋而家搞啊？我話好啊，我報平啲俾你啊。唔係啊 ，sponsor。我話100幾人床單好多布啊。佢話唔得啊，快啲啦！我真係點啊？咁終於咧，我都應承咗做 sponsor。但係最 amazing 就係
除咗口罩啦、床單啦、制服啦，全香港隊係零 COVID 零感染。我哋覺得有溫度、有真係做到初心、有 technology 嘅一個品牌，唔係靠廣告，係做真嘢。by the way， 跟住殘奧又揾埋我，跟住佢話：你哋SDG goals㗎嘛，你冇理由discriminate 殘奧嘛，我梗係唔敢啦。咁佢話殘奧都有100幾人喎，咁我哋都做埋啦。咁殘奧嘅結果都係零感染啦。咁我哋覺得好開心做到嘢，而且佢哋好 appreciate 我哋咯。係啦，咁所以佢哋都好多謝我哋啦嚇。係下一個。咁除咗佢啦，頭先我講咗啦，我哋好傻地諗住希望唔賣廣告有麝自然香 ，OK？ 呢條路係艱辛到咧，我哋仍然而家其實係夜晚11點先放工，同埋我哋 by the way， 我係零 COVID 啦，我嘅工廠300人都係零 COVID 啦。其實當你嘅能量去咁樣行咧，我哋第一我冇 home office 嗰一日啦嚇，而過去咁就會吸引到呢啲 brand 去揾你咯，係主動揾我哋。咁我哋仍然係暫時迪士尼唯一一個願意喺佢嘅包裝後面寫 anti-viral 嘅一個 brand， 咁呢個 standard 個級係好高嘅 standard 嚟嘅。咁 Hello Kitty 又幫我哋合作啦。咁喂 Juliana， 你講咩啫？上網見到咁多明星咩冇咩啊？我哋基本上零錢嘅俾明星，因為我哋會嘥多啲口水，攞多啲實證去説服，俾佢知道我哋做嘅啲乜嘢。原來都有好多人會好一齊 like minded 一去支持，所以我哋明星不絕，佢哋都會係好有心，甚至有好多 idea 俾我哋。咁我哋亦都借用明星啦，但係其實我心目中唔係明星大晒嘅噃。其實清潔工啦，佢哋有好多 solution， 亦都係我哋應該要去考量嘅噃。甚至唔同嘅街嘅細路仔啊、年青人啊、老人家，其實我覺得咧健康衞生真係唔係任何人會唔想要，甚至係我哋第一位咯。咁呢啲亦都係我哋一啲唔同嘅 collaboration 啦。Run for Girl 唔知大家有冇機會跑去過啦？咁佢哋係專幫小女孩喺一啲好被欺凌嘅一啲環境啦。咁我哋幫佢手，今年我哋已經第3年啦。咁當中間呢個叫 Torch Run 啦，其實佢係全球咧係幫 Special Olympic， 即係叫做特殊奧運嘅人去籌款啦，同香港7個紀律部隊啦，咁然後亦都有啲醫院等等咧，亦都採用我哋嘅 fabric， 佢可以咧自我殺滅病毒病菌去保護自己。咁我哋今日嚟講有 over 500個test， 其實應該係600個啦嚇等等。我哋不停。Instead of 賣廣告，我哋就 apply 獎項，因為 apply 獎項係最平嘅方法去做 marketing。咁你可能有啲 apply 獎項你都唔使錢嘅，就算贏咗你都唔使點錢。咁我哋好想做真嘢，所以我哋覺得個 trust level 咧係好需要 through 一啲真係有 recognition 嘅一啲 organisation 嘅獎項入邊，我哋贏得到，咁即係證明我哋可以去俾人哋認可啦。咁咧呢一個咧係一個 video 嚟嘅，有冇聲音？唔該。我有。Welcome to Fila's launch of the China-Hong Kong team uniform for the Paris 2024 Olympics. This fashion show unveils athletes' uniform crafted by patented high-technology fabric. Using Innoteer's antiviral, odorless patented technology, it's a practical and functional solution for all our Hong Kong athletes.所以咧，好希望咧，今日大家聽到呢一個咁唔容易嘅 story， 但係我想再重申，香港 brand 係有科技、有研發，亦都有初心。
大家講緊咁多獅子山精神，講咩唱好香港故事，不如大家實際啲做好香港故事。當你有好嘅 partners 一齊 work together， 頭先南風講嗰幾個三角形頂咧，我哋由頂做到中做到頂啦。其實我哋係日日都做緊每一樣嘢，甚至要揸住一個初心死頂 OK。但係到今日咧，我哋好幸運，我哋喺南風嘅鋪頭喺上環，其實唔係一個有 foot traffic 嘅地方，唔係一般 landlord 啊。佢哋竟然喺疫情度，亦都調翻轉問我：你哋又搏，我又搏啦嚇。咁去走去揾個 brand 去做一間店鋪，我哋係好驚。但係佢哋嘅支持俾我哋咧，令到我哋更加大膽地將我哋嘅 solution 去救更多人。咁我哋覺得能夠有一個明白自己嘅伙伴。包括 landlord 就梗係伙伴啦，係令到我哋嘅信心大增咯。所以咧，我哋包括咗年青人啦，我哋都好多係同佢哋一齊去 collaborate 好多嘅唔同嘅 idea。咁我哋希望今日少少嘅分享咧，可以俾大家知道，只要你做對的事咧，我哋一齊係做好香港故事咯。多謝大家。多謝 Joanna 嘅一個好精彩嘅歷程嘅分享啦。咁我哋稍後時間咧就會有一個 panel 嘅 discussion 嘅。咁或者我都想請幾位 panelists 可以一齊上前個台先啦。咁我哋會有一張合照先嘅。咁各位朋友咧，如果有啲咩問題咧，我哋時間真係今日好有限嘅。如果有問題嘅話咧，我會問完一條之後咧，就會開放我個問題俾大家㗎啦，咁大家記住到時即刻搶住舉手，因為我哋時間真係有限。大家知道我哋有第4場㗎嘛，係咪？咁嗰個就會係一個分組嘅討論嚟嘅，所以我哋要把握時間。testing。點解大家聽咗咁多個分享之後，係咪開始明白多咗？原來 CSV 唔係淨係一個文字上邊、理論上邊咁簡單。其實原來真係要落到地呢。其實咁多位朋友都你見得到，其實有多心血呢，其實係要投入落去嘅。即係我哋講緊之前係 CSR 好簡單啊，就可能只係做一啲嘅 budget，咁就可以去做可能傳統嘅捐下錢啊咁樣。但係原來 CSV 呢，係要真係諗多好多心機，要倔強嘅。要黐線嘅，先至可以呢，係真係去做得到呢件事。咁我都想問下幾位啦。咁其實我相信好多商界朋友其實都會問呢個問題，就係話其實而家個經濟環境都真係都唔係特別好啦。咁其實好多商界嘅朋友都知道，好多嘅預算其實 budget 其實都已經減咗，特別可能係一啲關於同 social 有關嘅時候，其實大家都真係減咗好多嘅。咁但係你哋又點樣去說服到你哋嘅，即係當然我哋有老闆喺度啦。咁但係如果同事，即係你點樣去說服你哋老細其實真係要去做 CSV， 而唔係只係傳統嘅方法呢？究竟你點樣去 justify 到你哋係要行呢條路呢？咁或者會唔會阿 Gareth 或者 Cindy 可以回應下？因為呢個問題，我相信在場好多商界朋友呢，其實都會面對同樣嘅問題嘅。我諗係其實提翻自己譬如我哋喺商業機構入面提翻自己本身嗰個 oxygen 係乜咯？即係我如果問你人生的意義定係氧氣緊要，咁你都唔係叫揀嘅。即係其實你知道你要維持你嘅 purpose 或者你想做嘅嘢，你個氧氣基本上就係你生存嘅必須。咁你繼續去追求人生嘅意義，亦都係公司都係個 mission impact 係。本身個 structure 就係一個 financial resources 去支持你去做。咁如果需要諗資源嘅時候，你唔去諗，咁你就係唔可以喺個機構入面繼續做你想做嘅嘢。咁所以我諗呢個係其實亦都可以提翻我自己，就係唔好太覺得 do good 大晒。
do good 其實你都係要有個 discipline 或者 financial resources， 你要去 understand 個 business goals， 繼而喺上面 build on do good 嘅嘢，咁變咗先至更加 sustainable。所以有少少我哋或者我都同啲大家同行分享就係、喂而家你望到我好希望你係見到我係一個幫手諗生意嘅人。千祈唔好覺得我喺度做好事，千祈唔好咁覺得我係賣嚟同租客、同銀行、同邊個 supplier 都係話，喂，做生意有咩方法？有咩方法？但係心底大家知，心入面一定係有好多橋咧，係可以 create 到 impact 或者 share value。咁呢個 discipline， 我覺得係最緊要咯。係啊。呢個問題課我就比較 straightforward 嘅，因為本身其實我成個 business unit 本身嘅初衷就係一個 impact driven 嘅一個 business unit 嚟嘅，即係喺我個 DNA 入邊其實冇 impact，根本上我唔會喺度。咁所以其實呢個問題課我係 straightforward，因為我哋本身個 mission 就係一個 impact led 嘅一個 business model。咁但係反而我覺得我有啲嘅 insight 可以 share 嘅就係我哋嘅各自嘅工作啦，即係同唔同嘅一啲機構啊 business 合作嘅時候，其實可能反過嚟問翻佢喺一個 economy 一個咁唔好嘅一個情況，佢仲點樣可以有啲唔同嘅 budgets 或者錢花喺呢啲地方咧？其實 to be honest， 我覺得幾好嘅一個現象咧，就係其實而家啲人就算唔講 sustainability 咧，佢會講 resiliency 咯。因為其實即係好似頭先 Gary 話齋，其實唔需要套 do good 呢樣嘢。其實咧，對於佢哋嚟講 ，sustainability 咧係一個 risk mitigation 嚟嘅，即係你唔去 figure out 你未來嘅一啲 innovation 或者用 innovation 或者任何嘅 solution 去解決佢當下嘅一啲 business operations 嘅問題，大部分應該都同環境有關嘅。而你唔去諗嘅話，其實未來你自己本身嘅 business survival 都有問題。咁所以其實過去呢2-3年，我哋係冇乜話好需要好 heavy 去 pitch 我哋嘅一啲伙伴，其實反而係佢哋過嚟揾我哋去 become 一個 partner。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咯，即係喺一個咁樣嘅期間，尤其是同 supply chain tariffs 啊，或者甚至乎唔同嘅，大家都見到新聞好多嘅呢啲新聞，正係一個推動力 for 一啲公司去 figure out 其實佢哋嘅 sustainability 可以點解決咯。係。就住呢個問題，我想追問 Juliana 嘅。即係你係一個老細啦，係啦，咁啊，好辛苦老細，係啦，咁當日你都揀咗呢條路，你覺得你揀當日係行 CSV 呢條路嘅時候，對於你嘅生意係有冇啲咩幫助，定係還是其實係阻力大咗咧？冇 CSV 唔做噶啦，講真，做咩啫？你都冇得有未來。咁呢個好緊要。你頭先講空氣啦，我講健康咯。咁你要唔要健康啊？我知有啲人好中意即係窒你啊！健康，我總之唔使戴口罩，咁你咪唔戴咯。我永遠唔會贏晒你㗎啦。講真，我真係費事嘥氣。你要病咁，我點幫到你啫？咁但係咁好啦，佢學一下啫。咁有冇爸爸媽媽啊？佢哋驚唔驚啊？可唔可以保護佢啊？你唯有咁咯。咁我將呢個健康同衞生真係擺喺第一位，我覺得緊要嘅。但係我哋自己刨我哋自己內部嘅員工咧，就非常重要。其實我哋入職嘅時候咧，資歷係一件事咧。當然你感覺到佢嘅心態係願意變係好好啦。但係有一樣嘢我哋一定問嘅係咩係 sustainability？ 係啊，有啲人都唔明㗎，但係其實佢會拎住個水樽喎。咦？我心諗明明地喎。即係起碼唔想嘥錢買樽先啦，咁解啦嚇，唔好諗佢環保住。咁我哋係想有呢一啲人嘅 mindset 嘅人一齊去互相去支持大家咯。日日都係挑戰嚟㗎。生意問南豐租金咯，我哋次次都 OK 嘅。我哋俾 exceed 咗個 expectation 嘅。咁但係我哋自己有我哋自己嘅要求㗎嘛，唔好核突啦。人哋幫咗你，你自己又繼續去拖啊，唔掂唔型噶嘛，係咪先？我哋係要型嘅，我承認嘅嚇，唔係淨係要啲衫靚，我哋係要型嘅。咁型係點咧？就係自己將自己嘅經驗同埋能夠做得嘅嘢，唔好咁多藉口咯。講真，你茶餘飯後去gossip都要時間啦，不如唔好嘥時間，不如做啦咁樣咯。係啊，我哋好直接嘅啫，每秒都唔嘥。係。好，我想頭先都講咗，想睇下台下邊有冇朋友有問題先。有。不如俾台下問咗先啦，係啦。好啊，頭先答個260年嗰個。Hello， 大家好。我係Nicholas 啦，慈知嘅創辦人，Further Not Limited。我哋係做 entrepreneurship training 同埋教長者跳舞 ，empower 佢哋 as 一個 leader 嘅。咁我想問 Juliana，你係一個創業家啦，今時今日我而家創業嘅時候係一個好
worse 嘅 economic environment。咁我想問你，你有冇經歷過失敗，而你點樣去面對你反敗為勝咧？因為好多中學生喺度，大家嘅 mental health 都好需要去 improve 啊。係啊，你可以有少少 tips 教俾我哋啊。Thank you。我嘅敗啊陰公咯！如果你睇新聞，其實查到我哋啊，我哋連個家族企業都俾個爸爸嘅拍檔去做一啲唔啱嘅嘢，所以我哋50年嘅基業冇再繼續。雖然我哋打官司贏咗，咁啊點？冇晒喎，全球最大嘅手套廠喎，咁代表乜呢？唔係再嚟過咯。所以2016我哋開廠嘅時候，真係用 ESG 去起廠，幾黐線，冇人做廠啦。2016係咪先？咁好啦，講緊 Innotier 開始咧，你知唔知幾多人笑我哋呢個？你哋實知。當時咧，記唔記得政府有啲funding咩200萬、300萬、500萬可以，你只要做紙口罩就可以有 sponsor 啊？記唔記得啊？我唔去申請，點解咧？因為我唔係紙口罩，係咪先？我哋重用啊嘛。咁咧，某啲 brand 咧，佢哋就喺如果你記得置地做咗好大嘅街鋪，然後請12個人嗰個品牌去賣過百萬嘅廣告，嚟到好多紙口罩嘅生意。你知唔知嗰啲人買完走過嚟同我哋經過講，睇你做口罩，睇你幾時執啦？我唔識佢喎，我心諗關係差事啊！我做乜係咪先？講真，做乜咒人嘅啫？咁佢咁就唔明啊嘛！咁我啲深入講嘅啫，冇真係當時講咗咧。而家當大家明分享，你話年青人我直接啦，我大把年青人啲 friend。咁我哋當時其實真係好唔開心嘅。我而家救緊命，你做咁樣話我哋係咪？咁有呢啲 moments 㗎。所以當你嘅同事們都係同你一致咧，咁佢哋首先老闆唔好嬲先，聽住佢咁講 calm down，佢講先，其實冇嘢嘅，佢唔明啫咁講。跟住咧，我啲同事就幫我啦。喂，老闆，不如我哋用另外一個講法。其實你買一盒嘅紙口罩都要100幾蚊啦。其實我哋一隻口罩你開到10年喎。其實會唔會用呢個角度啊？係喎。其實我哋係要借力啊。我做唔晒。就算你有個科技，你夠唔夠落地？點樣解唔同痛點？咁呢一樣，因為你有挑戰嘅時候，你唔放棄，而你有你身邊一啲比較 like-minded， 我亦都願意 open mind 嘅時候，你就有好多 solution 咯。咁變咗咧，佢哋仲反而幫我強出頭，驚我嬲啊！咁佢哋就行出嚟幫我講先咯。係啊，by the way，終於呢個講嘢嗰個人咧，最後佢都翻嚟買我口罩，因為佢話佢想買俾佢爸爸媽媽。大家知唔知紙口罩？大家啲老人家係唔喜歡或者唔捨得一路開一隻新嘅紙口罩㗎。其實唔係佢哋冇啊，係佢唔捨得。咁不如你用一隻捨得嘅，總之你出街就戴啦。如果唔係佢用完一隻紙口罩翻嚟，可能係我用半個鐘啫，我吹下得㗎啦，蒸下得㗎啦，焗下得㗎啦。咁佢諗住唔好嘥，咁我哋就希望呢啲 solution 係只要你戴就安全咁樣咯。所以好多分享故事。我諗住咧都帶出翻我哋一開始講緊嗰3個波，其實就係有一個新嘅一個商業嘅機會嚟嘅，即係原來大家係個社會。當嗰個關注多咗嘅時候，大家會開始諗啊，係咪真係用紙口罩？甚至乎頭先講緊就係話，原來有部分人其實佢哋就係唔中意用紙口罩。即係呢一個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商業機會，但係又點樣將佢同呢個環保又結合到呢？咁成件事就會見得到啦。啊，我哋有機會啦，又有一個需要社會嘅需要啦，甚至乎就係你本身佢哋本身做紡織嘅時候，咁成件事就結合咗嘅時候，啲嘢就會自然就會產生咗一個 CSV 出嚟㗎啦。係啦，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啊。咁啊，睇下有冇其他問題先呢度。如果冇嘅話咧，或者我都想問下 Florence， 係啦，即係其實你都面對咗好多企業啦。咁其實大家都知道，企業一開始做嘅時候，佢哋都揾得你哋嘅，我相信都大家有晒初心㗎啦，即係都想做好事嘅。咁但係通常佢哋由一個傳統做緊 CSR 嘅時候，去到真係要去做一個 CSV 啦。咁中間其實有個過程㗎嘛，通常你會見得到佢哋最大嘅痛苦或者痛點係喺邊度，同埋又點樣可以去幫到佢哋呢？其實都好實際嘅，有當然好多公司揾我哋嘅時候都係想做好事啦。咁但係你問我係咪每一個人都已經知道咩係 CSV， 已經諗到好通透，覺得我點樣可以將做好事唔係淨係曇花一現，亦都可以細水長流地延續落去嘅？咁可能都未必個個都係嘅。反而我覺得幾有趣嘅就係近呢1-2年可能真係經濟環境特別比較吃力少少啦，反而就令到更加多行
埋你嘅企業，佢行埋嚟嘅時候，佢都真係諗得好清楚。佢除咗要做到嗰個即係做好事嘅效果之外咧，其實佢都好想，亦都有一個我覺得係好嘅私心啦，其實都係想增進翻佢自己企業嘅價值。咁頭先都有個問題，我想借啲意嚟回應下嘅，即係例如經濟環境social budget 唔夠喎，咁點算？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就會諗，咁其實 marketing 都係要做嘅啫，係啦，或者可能本身你有其他嘅 budget，HR 嘅 budget 你都係要使嘅啫。有冇咩辦法？其實我哋可以同佢傾到一個一箭雙雕，係一雞幾尾嘅方法，用同一個概念，其實幫佢同一時間解決幾個佢企業上面要面對嘅問題。咁我會覺得近呢幾年可能係有辣有唔辣嘅，即係雖然係吃力咗，但係更加大家覺得要做多啲嘢，要為自己企業嘅利益或者社會嘅利益扯上關係，呢一個動力其實都大咗好多。咁反而見得佢哋越多，聽得佢哋講得越多，佢哋自己心目中最需要嗰樣嘢嘅時候，就更加容易揾到嗰個共同嗰個語言啊，或者共同嘅目標啊，就令到大家可以容易啲行出第一步，而嗰步反而因為已經揾到一種共同語言，揾到一個長遠啲嘅一個價值喺度，反而可以行一步之後，容易揾到第二、第三、第四步，而係唔係淨係需要一個曇花一現嘅狀況咯。咁呢個反而我覺得，咦，有危又有機，反而就真係因為而家經濟吃力咗，所以逼咗大家行多一步，諗多一步。我好中意曇花一現呢個字，因為其實我哋以前都再講俗啲啦。其實以前可能我哋做好多一啲for good 嘅，其實都係有少少放煙花，即係好多時候就只係去俾一次嘅，可能係支票啊，好多呢啲其實究竟係咪一個可以持續幫個社會有改善嘅呢？係重要嘅。即係呢啲資金其實可以幫到好多社會嘅問題，但係究竟係咪淨係靠呢啲嘅資金咁樣捐贈就等於係解決緊社會問題呢？會唔會其實有啲更加可以持續啲嘅方案呢？我諗呢個就係大家係要諗下就係CSV 究竟我哋係咪真係做呢樣嘢呢？係咪放緊煙花呢？呢個問題我覺得係值得大家可以翻去諗下嘅。因為時間問題，我想睇下仲有冇，我可以最多剔多一條問題嘅啫。如果有嘅話呢，就舉手啦。有一位。你好啊，我係嚟自浸信會愛群社會服務處嘅，咁我係做一個共融就業服務啦，咁就係服務一啲少數族裔啊同埋殘疾人士嘅就業咁樣嘅。咁咧，因為而家經濟下行嘅狀況啦，其實幫一啲殘疾人士咧就業都即係面對困難啦，因為一般公司咧啲 headcount 都 cut 好多。咁我發覺即係可能近來 approach 啲公司都其實好難幫佢哋就業。咁我都想諗一諗，即係會唔會在場嘅嘉賓都可以有啲即係方案啊？有啲咩切入點，可能對一啲公司又可以即係對應翻佢哋而家面對緊嘅一啲痛點咧？咁樣咁就係啦。即係我理解問題就係點樣可以透過而家用 CSV 嘅模式啦，或者一啲嘅模式係幫到嗰個就業呢班朋友點樣共融嘅就業。OK， 好。好啊，好，我嚟啊！我哋真係日常好 CSV 嘅，真係我唔去同你講話，其實你係嗰個社工喺社區個需要個背景去講。如果你想一個僱主請你啲人，其實而家係有特別需要定冇特別需要嘅人都係揾工難嘅。咁個企業就揸住 headcount， 佢需要人 fill， 某都仲有啲位係需要 fill 嘅。咁你嘅手頭上 talent 提供到啲咩 value 俾個企業，就係你可能要幫手包裝或者突顯，或者有啲係有 potential develop 未 develop 嗰啲 program 入面，令到佢哋可以清晰咁樣去 match 到嗰啲工作咯。因為可能我哋都有同一啲嘅機構，可能都係special needs 嘅就業咧，其實而家就細化去幫佢 structure 翻。頭先我話計 impact 嗰啲就係，喺個 employability 拆分，譬如佢喺個工作台嗰度嗰個譬如。自閉症譜系嘅，佢有唔同嘅 level， 可能佢係可以冇提醒之下坐喺度30分鐘嘅專注力係做得到嘅，咁就搣到某啲工種。咁真係喺嗰個 HR 嗰個佢編排工作個 JD 嗰度去令到佢方便 make 到 decision。咁繼而呢啲咪就係其實你想 match 個工本身需要做嘢，而唔係話我 sell 你 do good 就係你請嗰啲我哋啲 I-index 你就要咁樣啦。咁嗰啲就係頭先話唔係 CSV， 嗰啲就係 charity。你要真係 match 到一個 recruiter 嘅需要嘅 value。就係你可以幫你嘅 talent pool 入面，然後同一般人揾 recruit 揾 headhunt 一樣嘅，佢都係幫個 candidate 發掘佢邊啲好啲，跟住去幫佢 sell 咯，係咁樣做咯。
或者我都加多句啊，係咯，因為我諗特別即係除咗頭先 Gareth 講嘅 angle 之外啦，咁我哋因為自己都有做婦女就業嘅議題啦，咁反而我覺得喺未揾到工同揾到工揾到一個受薪嘅工作中間，其實係一條好長嘅路嚟嘅。特別係一個 NGO 嘅角度嚟睇啦，係咪一個朋友叫做由唔係返緊工，去到揾到份穩定嘅長工，就已經係成功咧。即係反而我諗更加着重嘅係中間個過程。例如，就算而家可能因為種種原因啦，可能經濟嘅原因，因為 headcount 嘅原因，因為10萬個原因，未必係公司即刻可以請到人嘅，或者未有呢個空缺嘅。咁但係咪等於公司唔可以做啲嘢呢？例如我哋可唔可以試下一啲實習嘅機會，一啲可能令到大家 CV 上面可以有啲增進嘅機會，而令到我哋想幫嗰班嘅朋友，其實佢都可以喺而家嘅即係資源有限嘅情況之下行到第一步。咁行到第一步，就會有第二步、第三步，咁就會希望啦，即係個空缺出現嘅時候，佢更加 ready，即刻可以把握到嗰個機會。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值得諗嘅，就唔好因為而家冇一個有薪嘅工作，就好似全部嘢都要停低。我諗中間有一條好長嘅路，大家都可以借住呢一個嘅時間去鋪墊咯。我都補充埋啦，作為老闆啊嘛，係咪先？我哋有空缺啊。係最實際，但係我淨要一樣嘢啫。真係嗰個工作嗰個責任同埋態度，你想唔想好？其實我覺得香港人好聰明，我哋有好多資訊。只要我哋想好，我覺得好多嘢大家都可以發掘多啲方法去一齊咯。咁我哋係香港人空缺添啊嚇。OK， 咁我哋係其實簡單講，我哋調翻轉喺唔同嘅角色度，其實我哋吸緊你哋嘅資源。調翻轉，你以為你吸我哋人工嘅資源咧？錯啦！其實我哋咧真係想謙虛地去學唔同嘅痛點，去點樣去幫忙到。咁先係一個真正嘅 brand 咯。我再加補充，將大家嘅點加埋一齊，就係即係其實可能對於嗰個即係課，可能大家嘅工作都需要做少少功課，就係其實對企業或者嗰間企業嘅認識有幾多 ？For example， 其實有些時候譬如我哋 lead 緊我哋各自 business， 其實我哋都係救緊火 mode 嘅。好多時候可能真係坐埋一齊，係咪真係 brainstorm 到啲點子出嚟？未必。但係如果你自己可以好主動咁講，喂 Cynthia， 我咪知道咧，你有呢啲嘅 program 同埋呢啲 workshop 嘅。其實咧有冇辦法咧係可以請到幾個 part time 又好，或者一啲工作經驗俾到佢哋都好，而去帶動到你哋嘅 workshop 嘅一啲benefits 或者等等。咁我諗 from 呢啲角度，因為你好主動知道嗰個企業嘅一啲 potential 嘅需要，其實都 remind 到我哋，其實我哋可以做多啲，係咁，所以對個係咯，做少少功課咯，即係可能唔同嘅企業佢哋嗰啲 needs， 而同一時間有冇啲咩 win-win 嘅一啲位置，大家可以好 focus 咁去 brainstorm，instead of 淨係坐埋嚟，喂，我有呢個need 啊，你點睇咁樣咯？我諗阿 Cynthia 都提醒咗我哋一點，就係我哋講 CSV 嘅時候，我哋其實唔係淨係用緊一個企業嘅角度睇，即係其實我哋大家呢係唔同嘅角色嘅時候，大家都應該為緊，即係頭先我哋嘅3個波啦。咁其實我哋可能社福界嘅朋友，佢哋係睇緊嘅就係社會需要嗰個做出發點。我點樣可以同一啲嘅企業去揾翻佢哋嘅嗰個商業嘅機會，或者配合到佢哋本身嘅業務呢？我諗呢一個就係大家平時講 CSV 比較少用另外反轉嘅角度睇，就係話我點樣去迎合到一個商業嘅機會，去一齊去發展呢個 CSV 呢？我諗呢個大家係如果真係社福界或者社企朋友都可以諗多少少，係變咗唔係成日都話你有冇機會俾我，而調翻轉頭我哋一齊可唔可以創造一啲機會出嚟，好唔好啊？我知時間就已經有限㗎啦，咁我哋一陣間稍後時間呢，就會喺搭9呢，就會有一個分組嘅討論嘅，係啦。咁我知道大家好多朋友都仲想問問題嘅，我哋一陣間喺小休嘅時候咧，大家可以繼續同我哋嘅 speaker 咧去繼續去交流嘅。咁我哋去到搭9嘅時間咧，不如搭10啦，因為我而家都已經去到37分啦，好啊，俾大家放一放下休息。搭10嘅時候啦，咁我哋就翻嚟呢個咩啊？係啦，搭10嘅時間咧，我哋就翻嚟呢間房。咁其實一陣間會有啲分組討論，大家會見得到喺而家唔同嘅一啲嘅 clip 嗰啲 flipboard flip chart 咧側邊咧，其實已經寫咗一個主題嘅。大家翻嚟嘅時候揀翻你想去參與小組討論嗰個主題。咁我哋會有唔同嘅一啲嘅 facility 咧就會落組咧，同大家一齊去做呢個討論嘅。咁轉頭就再見大家。不過 before 走之前，大家可唔可以俾多次掌聲我哋台上面咁多位嘅 speaker？好，咁我哋喺3點搭10、3點50分嘅時候再翻嚟呢度。好，thank you大家。